繼續上，好多謝大家嘅掌聲同埋細心嘅欣賞。好啦，跟住嚟一曲叫做《紅粉中雲未了情》，咁一齊講嗰個近代史蔡锷與小鳳仙嘅故事。咁我哋有兩位朋友，其中兩位朋友係梁美容同埋我哋嘅凌南心嘅主持人江河美。
Sorry.
Thank you.
你能不易呢？人生能得是知，终归此去是事宜，终归后悔又期。但人长久，千里共是缘。Thank you.